先鋒2007，在乎同行，在乎堅持。我要望見漫漫長路高山多遠，哪裏是我鍾意？我今年最開心咧，就見到好多年青人參與，期望咧，即係佢哋知道佢哋今日行咧，真係為好多其他年青人。咁啊，其他年青人咧都需要知道。心光，這一次不止是我一個獨行。各位型女先鋒已經開始啦，知道佢山上嘅旅程就開始有啲挑戰，有時可能會人比較多啦，想像中慢。有困難嘅時候，記住好多人同你同行，背後支持你，同行堅持努力。有你為我鼓舞，讓我闖進內心經歷四方。有創傷苦楚感到失望，但全程我也會向往，飛讓我飛能站於高地，讓俾啲碎石摩擦，跳出自我的界限。你都肯上英佢做咗個梁子休好多啊，我哋自己大半路啊，有飯食㗎啦，我哋有飯吧，飯等你啊！係得㗎。朝夕趕趕日夜不怕離疲，我要踏遍，我要望見，漫漫長路高山。哇，越嚟越高啦呢場！是我終點，攀得過高並未代表走路，這次是我。食一個蘋果可以行3座山，我食咗2個。儲多啲能量先繼續行，彼此互相合作。不只是我一個獨行，身邊有天使伴我共。周圍咩都見唔到，係啊，好大，隨時都落山，你小心啲啊！或許兜錯路，總有你為我鼓舞。加油！好嘅。好溫暖啊！祝福你哋啊，因為你哋堅持到底啊！有創傷苦楚感到失望，但全程我也會向往，飛讓我飛能站於高地。最艱難嘅時候咧，先至要堅持，先要同行嘅。所以能夠喺最艱難嘅時候同你同行堅持嘅，一定係老友。到喊，我有嘅石油機力量磨咗，佢好痛啊！救命啊！闖讓我闖從內心經歷四方，有創傷苦楚感到失望，但全程我也會向往，飛讓我飛能站於高地，讓你跳出自我的界限，逆旅自強作善歌。在乎同行，在乎堅持。